將 F 嘅英文字圈住佢。呢個係 frog，F-R-O-G，frog 係邊一個圖畫？係呢一個 frog 青蛙。我哋將英文字母配對，大街 G，小街 G，大街 H，小街 H。呢個係 girl，G-I-R-L，girl。呢個係女孩子 girl。hand，H-A-N-D，hand，手。hand，H-A-N-D，hand，手。我哋將小街 I 同大街 I 連住。呢個係 ink，I-N-K，ink，ink，I-N-K，ink，墨水。呢個係 juice，J-U-I-C-E，juice，J-U-I-C-E，juice，果汁。一樣嘅英文字圈住佢。呢個係 king，K-I-N-G，king，king 係邊一個圖畫？係呢一個 king 係國王。呢個係咩字？呢個係家，家係邊一個圖畫？係呢一個。呢個係哥哥，係邊一個圖畫？係呢個，呢個係哥哥。呢個係咩字？呢個係愛，有愛心嘅呢個係愛。幫媽媽返屋企，幫妹妹返屋企。呢個女孩子係爸爸定係妹妹？呢個女孩子係妹妹。呢本係咩嚟㗎？圖書定係弟弟？係圖書。呢個小朋友喺度做緊咩啊？係姐姐定係玩耍？係呢個玩耍。呢個咩字？笑。係邊一個圖畫？呢個。呢個係哭。係邊個圖畫啊？係呢一個。我哋將正確嘅答案油上顏色。呢個圖畫係咩嚟㗎？係呢個定係呢個？呢個係飯，呢個係水果。呢個圖畫係水果，油上顏色。呢個圖畫係咩嚟㗎？佢係魚。係邊個中文字啊？呢一個定係呢一個？呢個係魚，油上顏色。呢個係碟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雞蛋。係邊個中文字啊？呢個蛋，油上顏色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牛奶，牛奶，油上顏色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蔬菜淨係米啊？蔬菜，油上顏色。呢個係飯淨係湯匙啊？係呢個飯，油上顏色。我哋將正確嘅答案連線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碗，連落嚟。呢個係叉，連落嚟。呢個係碟，連落嚟。我幫隻狗狗去攞肉食啦，揾嘢食啦，幫隻狗狗揾嘢食啦。肉，揾到嘢食啦。
我哋將5嘅數量給朵花花，邊個係5？呢個係咪5？呢個係咪5？呢個係？呢個係咪5？唔係。正方形又上顏色，我哋數一數，睇下個數字同埋個圖畫啱唔啱？呢度有幾多把叉啊？1、2、3、4、5，係5把。呢度4字係錯嘅。呢度有1、2、3、4、5、6把梳梳係啱嘅。1、2、3，三個水杯係啱嘅。我哋睇下邊一個物品係最多。有1、2、3、4、5，五張凳，五張凳係最多嘅。1、2、3、4，四把鏡子，四把鏡子係最多嘅。好，我哋將三角形圈住佢啦。呢個係咪三角形啊？唔係。呢個係咪三角形啊？唔係。呢個係咪三角形啊？唔係。好，我哋將正方形圈住佢。好，我哋將圓形圈住佢。好，呢個係咩顏色啊？呢個係橙色。呢個咩顏色啊？呢個係紫色。好，我哋將啱嘅數字油上顏色。呢個係3，油3個小哈哈。1、2、3，三個小哈哈。呢個係5。1、2、3、4、5個愛心。好，將個7字連線連落嚟。好啦，將個8字連線連落嚟。好。